今日我哋喺度究竟做咩？我哋要揾啲適合嘉字50週年音樂劇嘅演員。何謂合適啊？咁就睇下啲同學有啲咩表現啦。Come in。時間差唔多啦。OK。Showtime。1號請進。大家好，我係心心。我嘅專長係唱歌，所以嚟參加音樂劇嘅原因就係想展現下我美妙嘅歌聲。咁你唱嚟聽下。大家睇住冇眨眼。唱得好好喎，欣賞你夠信心。等我再教你啲技巧，你一定有好大嘅進步。好完啊 ，Lex！大家好，我叫智瑩。因為心心話要嚟參加面試，所以我就諗住試下玩下咁樣咯。咁你有咩專長啊？我識少少跳舞，但係不過唔見得人嘅，真係好差。唔緊要，跳幾日嚟睇下先。你哋真係要睇，好啦。俾啲信心自己，你跳得好好噶啦。好，下個。唔好意思，會唔會遲咗？請問係咪招募音樂劇演員啊？唔知仲有冇機會呢？